無止境嘅母親節，麻煩你啦，哆啦 A 夢。因為今日係母親節，天氣真係好啊，曬衫一定好快乾啊！你肯起身未呀？今日係母親節嚟噶喎！你阻住我吸塵啊！同我出去玩。對我嚟講，今日都係好重要同好寶貴嘅星期日嚟噶。對唔住啊，我而家準備緊焗蛋糕啊！吓，蛋糕？唔係整俾你食嘅，大雄，整俾媽媽嘅。我哋而家要去食法國大餐，大雄你冇帶媽媽去慶祝咩？今日係母親節啦，所以我咪諗住俾媽媽好好咁唞翻一日咯，係咁啦。唉，我翻嚟啦。我今日嘅運氣真係太差啦！趁未俾媽媽發現，要快啲抹翻啊！哎呀，你喺度幫我抹地啊，大雄？吓，多謝你啊，媽媽好開心啊！哇，今晚有漢堡扒食啊！真係好咧！唔止啊，仲有白汁焗菜。哇，咩事咁豐富嘅？因為大雄今日幫手做家務啦，係咪呀？有啲咁嘅事？哎呀，哆啦 A 夢都有幫手，你哋兩個都好乖啊！雪櫃仲有蜜瓜，食唔食啊？好嘢，食啊食啊食啊！今日好多謝你哋啊，早啲休息。媽媽都早啲休息啦。哎呀，其實係咁嘅，即係咧。記住下次努力啲啦。我有老師無端端話要突擊測驗啊！哎呀，唔鬧我嘅？聽日開始要做好啲啦。啊，媽媽究竟做咩啦？因為難得係母親節，媽媽都唔想喺呢日鬧人啊。母親節真係好啦，我諗到啦。如果係咁樣嘅話，日日都係母親節就好啦。你借如果電話亭俾我啦。唉，你真係完全唔明噶喎。點解咁講啊？即係日日都唔使俾人鬧喎。所以我先咁話你啫。我幫手做家務，媽媽都會開心，到時大家都覺得幸福。算啦，都係嘅。係咧，借如果電話亭俾我啦。如果係咁嘅話，如果電話亭。好耶！如果日日都係母親節嘅話，會點啊？好耶！今日都係母親節啊！你真係好幫得手啊，多謝你啊！你等我一陣啦，我而家就去煮早餐。媽媽，其實係咁嘅。咩話？算數啦，記住以後要小心啲啊！どうしようどうしようテストの帰り道どうしようどうしようママに叱られるドラえもんなんとかしてよしょうがないな已經連續一個星期都係母親節啦。咁又有咩問題啊？我仲有咁多測驗卷未俾媽媽睇啊，要一步步慢慢嚟噶嘛。今日嘅配額俾咗布丁，邊有人好似你咁利用母親節噶？你就再俾我過多幾日母親節咯。唔得啊，俾你繼續一定唔會有好結果噶。哎呀，咁嘅？老師！咁樣講嘅話，淨係母親節會再持續一段時間啊！唔得啊，唔可以繼續咁落去。我去未來整翻好個電話亭啊！慢慢得噶啦，唔使急噶。好啦，今日都要繼續啦。
係啊，今日有幫手做家務。媽媽，其實我呢有件事想同你講。多謝你啊！今日有個母親節聚會，所以我要出去一陣先啊。等陣啊，媽媽，點會咁噶？係啊，靜香，妹夫你今日都幫手送貨？係啊，睇在母親節份上啊，但係計埋今日，我送咗成個月噶啦。由於今日嘅康乃馨到貨量未定，所以就算排咁長龍，聽講隔離區仲要抽籤先至買到喎。今次真係麻煩啦。咁嘅話，我都係畫畫送俾媽媽算啦。我都係再送揼膊頭圈算數。唔好意思啊，睇嚟啲康乃馨只會越嚟越難買到啦。 10、11、12、13、14，唉，今次弊啦！發生咗咩事啊？100年後嘅未來都依然日日都係母親節啊！搞到維修部門都唔夠人手，要再等下先整得翻好。咁嘅話，呢個情況就會持續多一排啦。哦，係咯，大雄，今日究竟係咩節日先至啱啊？父親節同母親節重疊咗啊！父親節同母親節之前有試過同一日嘅咩？搞到越嚟越複雜啦。我翻嚟啦，買咗蛋糕翻嚟啊！好嘢啊！祝你生日快樂啊，大雄！你知咩情況噶啦？得呢款蛋糕揀咋？喂，如果電話亭仲未整翻好啊？呢份人真係一時一樣噶喎。仲未可以令母親節結束啊！揼膊頭比賽而家由紅組稍為領先，白組冇輸啊，努力為龍媽媽啦！好多人啊！真正嘅康乃馨8萬億，8萬億，8萬5千億，8萬5千億，9萬億，10萬，有人出10萬，現時價位10萬億，11萬，11萬，再多零用錢都買唔起啊！各位觀眾新年快樂！今日嘅開年搞笑節目有好多客人嚟鋪頭辦年貨啊！媽媽你估係咁就麻煩你咯喎，多得你媽媽先可以咁他條咁過新年。你咁孝順，我真係好幸福啊！係啊！各位觀眾早晨，為大家送上情人節加母親節特輯。仲有冇咩其他節目睇啊？母親節猜情尋，母親節嘅幸運禮物就係歡迎收睇《媽媽早晨》節目開始啦！母親節究竟要持續到幾時先會完啊？大雄，你睇下呢啲畫，我日日都畫畫送俾媽媽做禮物，但我屋企已經冇晒地方貼咯。全部都係你媽媽嘅畫。我而家明白出名畫素描嘅畢加索點解會走去畫抽象畫咯。胖虎，你今日又送貨啊？真係辛苦晒你啊！都唔係淨係得辛苦噶，最近我自己一個都已經打理到鋪頭啦，有時仲覺得好有成就感添啊！第日等我接手鋪頭之後，我就會請你做我鋪頭第一位員工嘅大雄。而家發展嘅方向變得越嚟越奇怪啦，點算好啊？大雄，整翻好啦，頭先啱啱送到嚟啊！快啲啊！變翻原本嘅世界，即刻啊！真係完咗，太好啦！早晨啊，媽媽。早晨啊，大雄，係咪要食早餐啊？我落埋呢批衫就會即刻去煮噶啦，等多我一陣啦。你兩個都餓噶啦嗬？我即刻去煮早餐，好快就有得食。哎呀，大雄做咩？好少見喎。母親節唔係完咗啦咩？只不過多謝你啊。其實係唔係母親節都好，媽媽嘅工作都唔會完噶，所以我咪諗住幫得幾多得幾多啦。大雄居然會咁識得諗，淨係知道你有呢份心意，媽媽已經好欣慰啦。媽媽，多謝你每日都照顧我。